個毛毛店啊，喺呢個朗屏村啊，開新鋪啊，好靚啊，好大間，哇，好多人啊，賣士多啤梨啊，日本紅士多啤梨，一盒就2包嘅，一包就49蚊，2包79，賣晒就冇啦，好多人買啊，我見佢好多人買啊，見佢。好靚喎，好紅喎，真係，好大粒喎，好大粒啊！9蚊1包啊？係唔係啊？一盒1包啊？1包。哦，即係一盒就79。2包79，2包嚟㗎嘛一盒。我一盒有2包。2包就79。即係一盒有79啊！即係一盒79咯，係嘛？791包。哦，都好多人買喎，見到。啊，好生意啊！喺朗屏村啊，平台啊，啊，好旺啊，好旺啊！啊，有車仔送啊！買夠幾多有車仔送啊？啊，都有個牌喎。係喎，今日開喎。我買滿150蚊就送，即係加59蚊送車仔。睇下咩正嘢先。我見到有日本米啊，同啲有香蕉啊，有白蝦啊。一入去睇下先。